跟進嘅答覆編號053。講起建築廢物咧，局長，我有啲嘢咧，真係好想同你分享下。3月中嗰陣，我經過一個美輪美奐嘅垃圾收集站，我而家影咗啲相俾你喺度嘅。但係隔離塊空地咧，就棄置咗一大堆疑似建築廢料嘅垃圾，全部包晒喺啲白色麻袋入邊。咁我當時咧就即刻打俾1823，佢哋問我係咩嘢，垃圾定係其他？我話我冇打開睇，估計係建築廢料。過咗6日啦，依然咧冇人嚟收。表面睇咧可以係1823冇通知環保署，或者通知完個部門咧就冇去處理。嗱，結論係點咧？我不得而知。但我係完全唔能夠接受個結果。食環咧外判清潔工就日日都嚟呢度收垃圾，入邊好正嘅。咁佢見到有建築廢料喺出邊咧，佢哋係要通知主管同埋食環，再轉介俾環保署調查，路政或者地政嚟收。咁好明呢單嘢咧就有好多山頭，咁分工啊好細。局長，我就係好奇怪，點解呢啲嘢咪垃圾咪垃圾咯？點解要分到咁細？咁你梗係話啦，因為食環執咗啲嘢又唔可以去堆填區，又要唔知點，又要唔知點。好啦，咁如果你分到咁細，你點確保內部溝都唔會出事咧？嗱，而家係出咗事啦。咁你花咁多公帑，啲山頭啊分到咁細，咁你哋有冇真係日思夜想，諗下點樣慳錢嘅咧？嗱，另外啦，今次睇包裝就假設係建築廢料啫，但係下次唔一定係噶嘛。有啲唔打開就根本好難知入邊係啲乜。咁我知建築廢料食環就唔收。咁如果而家任何一個垃圾站出邊有一堆唔知係乜，前線係咪會逐袋打開嚟睇？係垃圾就拎走，唔係就擺喺度等其他部門處理呢？定係放喺垃圾站出邊嘅嘢，佢哋啲清潔工就一定都唔會理呢？我都想搞清楚你哋而家政策係乜，因為我覺得真係好浪費公帑。好，唔該，局長，係，我請食環署署長嚟再答，好嘛？好啊，署長唔該。係，因為主席其實就住嗰個垃圾咧，主要分兩類啦。即係如果係田議員講得啱嘅，即係譬如話係一啲嘅建築廢料啦，或者廢物方面咧，其實而家按我哋同其他部門一個協作嘅機制咧，如果係處理一啲嘅建築廢料咧，係的而且確係即係環保署嗰邊係會通知做完，即係佢哋調查完之後咧，會通知路政啦，或者係即係地政署方面咧，係作一個清理嘅。咁至於一般嘅家居垃圾咧，其實係當然係由食環署去即係負責去清理啦。咁田議員都關注到，其實話本身我哋都好緊張，就係話如果見到一個喺個嘅垃圾站出面，假如有一袋垃圾，我諗大家都好關注，就係希望佢盡快可以清理到，無論佢係建築廢料也好，或者係普通垃圾都好啦，都希望可以盡快處理。咁呢度呢，其實如果假如我哋前線嘅工作人員見到喺嗰個廢物站出面，其實如果有一袋嘅廢物嘅話呢，假如嗰袋廢物係一個即係建築廢料呢，其實佢哋係應該盡快通知翻我哋，完之後呢，我哋係通知翻呢個環保署嗰邊。咁點解6日都冇嘢跟進呢？或者係主席，我繼續就住田議員嗰個個案呢，其實喺呢個個案裏面呢，我哋的而且確係覺得個前線員工呢係冇做到佢應該，即係我哋係期待佢會做嗰件事呢，就係通知翻我哋係喺個站外邊係有一個嘅建築廢料嘅。咁呢個我哋覺得係唔理想嘅。咁1823呢，我同佢講過喎。主席就住署長係你講。另外咧，即係我哋亦都係就住田議員，其實我哋好關心，亦都好快，即係其實收到呢個嘅當我哋自己部門知道呢件事情之後咧，其實已經盡快係已經處理咗嗰件垃圾。咁另一個同時間咧，我哋亦都係睇過之前究竟其實1823或者我哋自己部門有冇收到一個咁樣嘅即係一個投訴或者有記錄咧？咁即係暫時我哋即係未必真係可以好快揾得到啦。咁但係我諗最重要嗰點咧，就係即係好似田議員咁講啦，我哋希望盡快可以清理咗嗰個喺個垃圾站出面嗰袋垃圾咯。